威廉啊！講啦講啦講啦！大聲啲，大聲啲！係啊，佢怕醜啊！大家好啊，佢係古超棍啊！我哋今日會嚟玩呢一個，我哋今日會嚟玩呢一個 Hacker 嘅OK， 我哋開始啦，即將。OK， 自己揀自己嘅 map。咁呢個就係會好似自動射擊咁啦。大家呢就係有個紅色圈可以顯示嗰個人喺邊度，係咪古超棍？嗱，就古超棍示範一次啦。古超棍停喺度。OK， 我俾大家睇。